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嚟玩 Blockwood。我係 NPC99嘅 ，NPC99嘅。今日我送咗佢一萬 F 費，佢終於抽翻佢最中意嘅魚人 B4啦。我終於抽翻我嘅魚人種族最中意嘅 B4啦。係啊，我哋嚟海德拉競技場，我買錯嘢，買咗佢嚟啊。所以我買俾你。觀眾對我呢句冇講嘅嘢嚇，再冇聽過嗰種嘢啊，係喺度亂講。喂，你人咧喂？喺 here。你有冇交過朋友啊？我有啊。我競技場。My name is China。今日我哋嚟 PVP。我輸硬，因為我1920咧。我有個1920咧就有 V4，好奇怪，我都覺得好奇怪，所以我而家換下個。因為佢係開外掛。開你頭咩？搞笑啫。我個朋友帶佢搞嘢，佢就係個廢 Yellow。好似我哋未解明嘅係咪？你唔好喐啊！你俾佢試下。你打我。你解問有？我解喎。我要開始。你未開 PVP？ 我係喎。啱我未俾人殺，咩我就話俾你聽。我哋叫勇神贏前3年 OK 咯。預備。sorry， 對唔住，我食你老米啊！我要食你老米，我仆街！我打唔到一個1200幾呢嘅90呢嘅，有啲 Junior。死啊！吔死你！返屋企捉位啊你！咁硬嘅，必死啊！咁好，唉食㗎，食埋杯。我屌你，開 V4。好痛啊 ！V4 佬，我好慢啊，行得。喂！你做乜嘢？喂！嗱，做人要冷靜啦，冷靜你老豆咩？開 V4啊，我點啊？嚟啊！嚟！我可以，你知唔知我可以喺天空上？繼續。冇感覺咪好。有冇感覺啊？仲冇感覺。有啊！你又話冇？俾你一個神人前3年。我等佢用神人前3年都打一個你信唔信啊？我可以，你知唔知你講啊？冰你，咁都唔得。跪梯啊你！我死咗已經，係咪？我已經死咗啦。未死，而家死咯！你未死？有啲硬。我要圍快，有咩料好拎嘅？我死啊！對唔住，你冷靜啊嘛，做人要。佢成中我得。拜拜，走先啦，拜拜。喂，唔好喺度魚喎，等陣咩？拜拜，我走先啦，拜拜。喂，做乜嘢？搞偷襲 ？OK，spam， 預備 spam。拜拜。佢冇嘢啊！有個用神人拳呃人。OK，我用神人拳，淨係用神人拳都打贏你。好難打喎，咁你玩快啦！我用普攻打贏你。我卡電文，做咩啊？咩料啊？佢冇嘢，唔可以用神人拳。屌你，咁我用劍。只有得用神人拳一個技能。屌你，咁我用9個，用一個技能。OK，梗係要用最痛嘅。咁我話唔俾用刀係咪啊？再唔俾用刀真係死嘅，我低嘅。
哎呀，仲係俾我用咗飛機啊！你食死啊！你死啊！拜拜！哎，你卡劍啊！真係卡到喎！唔錯唔錯。係啦。你真係冇啊！咁鋪行你真係冇，真係冇。咁都未冇，1000幾張號呢個打嚟係。違反規則都要計。仆街。你媽，這都打不起阿爺啦！3900冇5000幾咩？就係 OK， 你冇 V4啦，係咪？sorry，對唔住。你知你個頭咩？唔知，對唔住你個頭，拜拜，上西天啊你！發白日夢嚟，OK。我淨係用刀，忍住咯。OK， 真係打前鋪咩？兩個技能，可唔可以用兩個技能啊？一個技能打贏你。但我要換技能，我要換種，我要換個技能。換種族，你換種族，好啊，換種族。Sorry 啊，仲係 V1啊，懶得解，好貴啊，750萬，太貴啦，可能懶得解。你大家睇下乜嘢拳法都精通晒啦吓，大家望下，係，但係一個 V4咯。哇，有啲變格，差唔多，吔屎你！你阿媽生仔冇話俾你聽唔可以做。你咁廢。OK 啦，最後一次啊嚇，你睇嚟去認真，咁我都認真。必須啊！直接認真開始。人呢？都見唔到你啊！拜拜。你啊！我唔開 V4 都打贏你啦！我淨係可以用，但係要俾我先手。唔係你俾我試下，唔係你俾我試下 combo 認真，而家開到 V4 啫。你試下 combo 啊！想試下 combo。你過嚟。OK 嚟啊！好啊。哎呀，好嘅。垃圾咁廢嘅。得啦，開始。影片就到呢度啦吓。快好閃彩彈。拜拜。